歡迎各位嚟到張歡迎跑馬4.0嘅頻道。咁啊，呢一集我哋講下啱啱過去周日嘅本地賽事啦嚇，因為都有啲話題講下嘅，張生係咪啊？呢場係啊，嗱簡單嚟講就係咁嘅。琴日係爆冷啦嚇，你知啊，4條 Q 過千蚊嘅，咁甚至咧係兩條係2000以上。咁啊，多數個 Q 都40幾倍啊，幾和味嘅。但係原本贏兩場嘅啫，就唔算好差。不過即係成日跑344啊，咁啊變咗啲 Q 咧好好分。係咁啊，賭馬就對講各色其色嘅啫。琴日嚟講就當然有啲人贏錢啦。咁啊，但係咧我哋跑到中場嘅時候都覺得啊，我哋行家覺得哇，咁樣爆發，今日嘅投注額應該會跌喎。咁啊，再跌又爆冷，再果爆冷。嗰個投注額都爆冷，15億啊！我解釋唔到啦。一般嚟講係咪啊？即係如果喺度爆冷咧，嗰啲公眾投注喺度縮嘅，因為你中咗，我哋賽馬常識啊，買熱門就中咗之後繼續買落去啊嘛嚇，即係唔會即刻收手。爆冷咧，你爆完冷之後咧，你繼續買好少嘅啫。譬如你入到場無端端頭場已經贏咗幾好嘅，譬如5位數字，咁你唔會賭翻5位數字噶嘛？係嘛？你反而只好似揞住自己荷包，再用啲錢嚟再搏冷啦咁樣，咁變咗即係唔會買大啲噶嘛。常識啊，爆冷就個頭注係跌嘅啊，點解琴日就升？呢期跌啊，呢期升。嗱，又可以我又略為即係我琴日喺度感受到啦。咁近期嘅賽事嘅投注額咧，我冇做統計啦，因為但係有啲行家講啊，喂。陳基交又好慘啊，跌咗比舊年同日跌咗7%啦，如此類推咁啦嚇。咁啊，但係日日就唔同嘅。上個禮拜三跑泥地咧，跑8場咧，又好好嘅喎，又係接近1億5千萬一場嘅喎。咁所以就冇我叫簡單嚟講係冇譜嘅，就唔可以用每日嘅上落啦就判斷嘅。但係整體嚟講都係跌嘅。咁我嘅見解咧就係咪長線再跌落去，今季跌落去咧，我都唔知。但我有個觀察就係咁嘅。10月份咧，好似投注額本地投注額係疲弱啊，即係唔算好啦。但係嘅原因我諗咧，因為10月份咧就係呢個係10月啦，10月1月初啦，就係呢個海外馬嘅高潮啊，好密啊。就你知㗎啦，跟住英國就凱旋門，跟住英國冠軍大賽，跟住就澳洲都大賽，澳洲嘅春季嘉年華啦，一連串咁落去，咁唔多唔少咧係有影響嘅。我從嗰啲普通我哋啲馬迷嗰度大家溝通傾偈啦，咁講嘅，唔係好多人將個戰場轉去啲海外賽事，唔係，即係我哋做咗呢個節目咁多年咧，我哋發覺嗰個俾我哋個轉場地嗰個速度咧係慢嘅，即係有增長但係慢嘅。但係好多人都同我講，佢話喂，如果我買正路馬，不如買外國嘅1、2級賽啦嚇，又唔一定冇得分嘅係嘛？係啊。我話如果中意爆冷嘅，你喺爬冷門嘅香港嘅猛嗰啲買唔到啊，好難啊，尋日啲。但係調翻轉啦，你海外嗰啲馬你又唔知喎，黑埋眼小包圍亂撞下啦，分鐘又好嘅收穫喎。因為有時嗰啲外國馬一日爆到冇雷公咁遠啊。係啊。咁變咗有啲好中意細住搏冷門嘅馬迷，包括我哋識得就個別嘅朋友都係啦。係啊，不如橫掂都唔中嘅冷門香港，不如我買外國馬落搏冷啦，咁又有道理嘅喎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我個人覺得係咁嘅。海外賽事冇增長嘅賠率，即係嗰個投注額，但係個場數密咗啊！即係將嗰個批啊，食我哋般人猜嗰個投注嗰個批咧，係其實得咁大嘅問題，你點切啫？用一把大啲嘅刀切落去呢個海外賽事嗰度，咁你變咗咪即係海外賽事會增長好，佢平均每場冇多話，但係個場數多咗啦，唔多唔少會侵蝕咗本地嘅投注額嘅。一定啊。好啦，嗱，牌面上覺得喂。香港嘅賽馬成本好高嘅，如果你安排海外賽事嚟取代香港賽事咧，就發達㗎啦。即係簡單嚟講，如果香港賽馬由800場減做600場，咁然後咧就海外賽事由300場加到600場5波嘅話咧，咁咧香港嘅賽馬會咧就慳咗每年慳200場嘅獎金。好犀利啊！200場。咁然後就好多嗰啲咁嘅，即係花紅咧，跑得少自然就嗰啲
嗰啲花紅就派得少噶啦嘛，咁啊嗰度就慳咗好多。但問題如果你唔減香港賽事嘅賽場數同減獎金，而淨係加海外賽事咧，其實我琴日喺度諗係適得其反嘅。你點你有冇見解啊？我都係啦。如果我哋真係參與兩節戰線嗰啲，你都買咗海外馬，你好多時你都會少，即係買少咗喺本地馬。即係如果要自己嚟講，已經係咁啊。咁所以如果呢個現象可以比較，你諗下，如果睇下即係嚟緊12月啦，12月或者11月啦，比較少啲嘅海外賽事嘅時間，睇下會唔會真係有回升啊？不過我諗其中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啦，不過我估另一個原因都可能同啲大戶有冇參與都有啲關係嘅。其實尋日提一點啫，4位澳洲騎師都有馬贏啊。阿麥道朗禮拜3話嚟啫，尋日4個澳洲騎師都有馬贏，就係今季第一次。你見尋日得潘頓做騎師王都28分嘅，即係尋日分得啲係比較特別啲嘅。尋日全日條 Q 最熱嗰條 Q 就係尾場嗰條200蚊。其餘嗰啲係400幾以上啊，所以即係尋日賽果係難估，但係我覺得唔係㗎，即係我覺得有人贏錢啦，或者咁講啊，尋日係啊，你呢個係你嘅推測啦，我唔知啊，即係我估唔到嚇。好啦，咁基本上就係出現呢個問題啦。琴日嘅賽果就比較特別啲啦，就係嗰啲榜尾嘅馬房咧反彈，係啊，全部有正常喎，因為嗰啲前領馬房已經第一輪嘅子彈射晒啦。係啊，你睇到啦嘛嚇，大家你可唔可以贏咗10幾日之後，近2、3日贏唔到啦？咁喂，佢唔係唔想贏嘅，因為佢贏得噶嘛。第一陣啊，我哋嘅第一陣贏得噶嘛，已經贏咗10幾場啦。咁邊個仲可能成咗20場啫？邊個可能再簡單嚟講，喂，你射完嗰排子彈都望翻換個子彈盒再射，你都要時間再換上去㗎嚇。但係而家未換子彈啊嘛，嗰班子彈都係贏開嗰啲子彈嚟㗎嘛。咁你贏嗰2場交分係跑位置好正常，好合理㗎。不過阿蔡好嘢啊，爆隻咁冷嘅都可以贏3場啊！阿蔡都真係好嘢。哦，係啊，嗱，唔好理計啦，就簡單嚟講，隻嘉翼威風咧，我其實就巡兩片已經及咗佢噶。不過問題始終我自己係冇留意5班賽事，太密啦。嗱，我想補充正話嗰句啦。嗱，因為你海外賽事咧，即係以我嚟講，我就已經係盡量避重就輕，減輕咗嗰啲澳洲賽事咁樣，我唔理噶啦。但係始終咧，都係扯散咗你嘅精神嘅時間啊。對海外賽做本地賽事咧，就繼續咧，即係你簡單嚟講，一個禮拜只能夠兼顧，對我嚟講其實即係大概10幾場賽事嘅啫。香港而家跑到18、19場咧，已經其實有啲場次係兼顧唔到啊！你再加上，如果你再加埋你今日有2場開外賽事睇埋，咁你即係對香港賽事嗰個灌注時間嘅灌注力係減咗嘅。一定啊！咁啊，就唔好理佢啦，就譬如嘉盈威風咧。其實我哋已經做咗功課，係有機會，不過買唔中，亦都冇提供嚇。因為嗰場咧，我自己認為啊，即係線路慢你輸緊嘅，最多位置嘅啫，3144嘅，即係冇理由一隻喂輸咗20場嘅第5班處理馬，跟住搏極都輸，都得10幾蚊，10幾蚊啊，真係好少嚇，搏極都輸，越輸越熱。喺嗰個角度嚟講，呢啲馬贏得當抽水咯，係嘛？咁但係問題就係我嗰場係買線路光我博線路光話嘅，係不過佢就係確定咗係冇場力噶啦。嗱，點解咧？嗰場馬仲好笑。琴日咧我自己好多嘅提供馬咧，先後退出嘅。本來我諗住落喺我好少喺凡係5班賽事咧，我就好少落沙圈睇馬嘅。我放棄咗5班賽事，我專登落去沙圈咧，就想睇呢隻。飛躍海船點知都未行到落去個沙圈先知道退出，即係佢唔係話喂佢好早退出嘅喎，佢差唔多到啲馬匹上岸嘅時候先至退出嘅嚇。咁啊變咗白走一趟啊，唔好理佢啦。咁啊睇到嘉盈威風對版，但都就冇晒癮啦。我諗住個重心馬退出咗啦，咁我自己就買呢個係嘅線路光話嘅。好啦，唔好理佢啦。咁啊，總之2隻線路都瓜啦，就竟然爆出下一隻線路，另一隻線路幾廿倍。嗱，嗰場就冇得講啦，因為嗰場我又係唔當重心賽事嘅，因為嗰場12隻馬有5隻馬初出，
另外有啲馬只係跑嗰2場嘅啫，咁你邊有信心提供啊？係嘛？咁唔好理佢啦。咁我哋正路馬就係提供身力好同埋呢個晒冷嘅跑位置啊，俾呢隻鋸咗。呢隻直路包尾嘅，一條直路追10個馬位，估都估唔到。係啊，勝路滿貫啊，真係冇人估到啦。我估唔到嘅原因，我又成日咁講啦。因為而家咧初出馬我哋又唔識嘅嚇，即係我哋唔識，咁我自己就好少提供嘅。但係多數好多朋友咧，無論係咪初出馬都好咧，而家睇試集揀馬，因為馬會嘅試集嘅資料好齊全，你上網睇，慢慢睇N多次都得。有埋片睇添啊！我覺得咁樣揀馬係最好嘅。咁啊，所以而家好多馬咧，根本我哋喺個職上邊啊，根本冇理由熱門嘅。但係點解成日熱門咧？就因為試集靚啊！上個禮拜3嘅路勁，我啲馬喂普通馬嚟，嗰啲大熱門噶咁啊！原來試集好靚啊，1-2鋪好靚咁，跟住咧就大熱門都係拍包尾翻嚟。我再講一次啊，睇試集嗱，揀馬各施各法，我唔睇試集揀馬嘅，因為我以為試集咧。再講一次，試集好嘅馬有6-7成機會跑得好，但係亦都有3-4成嘅馬係交唔出試集水準，跑得好差嘅。調翻轉，試集唔好嘅馬咧，多數都跑得唔好嘅，但係都有2-3成係試集唔好而到出賽跑得好好嘅。咁你因為嗰啲馬試集唔好，所以一定冷嘅，係嘛？你個呢個滿即係試到滿貫就係咁啦。次試集試咗，我冇跟過職啊，起碼試咗3-4次，次次都後邊翻嚟啊。完全冇速度嘅，即係喺我哋嘅試集完全唔搶眼嘅，咁所以咪變咗係全場次冷啦，吓咁啊！我再講嘅我自己嘅講法，或者大家唔同意嘅呢個我嘅角度啦。再講我嘅簡單嘅哲學就係馬匹神操啊，快跳咧就係都係用2波，就好似揸下車用2波嘅啫，吓試集係用3波啊，跑馬係要用4波嘅。搏命要想贏咧，就要用5波，所以你用3波好靚啦。入波嘅時候入咗波，我要4波都冇。係啱嘛？好啊，調翻轉啦，嗰隻試集一段都冇，因為我都未轉波，係嘛？試集我都未腳轉波，我咪喺後邊咯。咁我轉波完有反應嘅，咁咪贏咯。咁啊，即係呢個係一個我嘅10幾20年嚟，近呢10幾20年嚟嘅見解，不過同而家平馬主流唔同嘅。而家平馬之後全部都講試集，邊隻馬走勢靚，邊隻走勢唔靚嘅。我個人嚟就唔理嘅，我係睇績嘅，我唔信賽績嘅，我唔信試集嘅。我再講一次說話，講過好多次啊。我嗰隻即係最寶區啊，贏咗6-7場香港試集10次8次啦，或者冇啊7-8次到啦，從來未喺前4名翻嚟嘅，跑第5、第6已經好近嘅，成日都係喺馬後邊8隻馬試集就跑第7、第8呢啲咁樣嘅，咁會贏咁多嚇？當然最寶區可能膠地唔好，但係唔計泥地唔好，但係呢個唔係問題，草地試集佢都係普通嚇，因為跑同試集係兩回事嚟嘅。係嘛？即係我見好堅持呢個見解啊！好啦，咁啊講翻爆冷啦！呢點我有啲數據要同大家分享。今年有個特色嘅，就係嗰個賠率咧，獨贏咧，爆冷門咧，都相對好多嘅。嗱，但係佢又嗱，我自己統計20幾30年，佢頭馬獨贏派賽啊，獨贏賠率。咁我就係唔好計嗰啲熱門啦，我自己就係分喺20倍、25倍，跟住30倍、40倍、50倍、60一路咁落去，70之後就唔計噶啦，因為又就99。咁我哋呢個類別咧，我哋一路排落去嘅話咧，有個特色嘅，今年嘅30倍頭馬咧，哇多到離譜！如果冇記錯，而家已經8場噶啦，8場，但係舊年全年都得10場。平均係10場係少嘅，平均係16場嘅，平均近10年平均都3倍嘅頭馬，即係300蚊去到399蚊，嗰啲馬咧平均係舊年10場，平均16場，今年而家已經跑咗1/5馬季，已經半數達標咯，又好合理嘅，但係因為你要將30同40倍嘅馬猜勻咧，平均咧就係20幾場嘅。
咁舊年嚟講啊，40倍嘅頭馬就係比較多，係十二匹咁多嘅，即係嗯30-40倍嘅馬咧，夾埋咧就應該廿幾場嘅。但係今年未有咁啱喎，未有一隻頭馬係40倍喎，零。哦，即係落咁咗四，所以你統計要猜勻啦，猜勻都係偏高嘅。嗯都係偏高嘅。今年嘅30-40倍頭馬係偏高嘅。好啦，咁你要再睇埋咧，仲離譜，50-60倍嘅馬咧，而家已經跑出咗5隻噶啦。全季啊，過去嗰10年啊，平均都係7至10倍啊。舊年特別低嘅，得4嘅啫，7至10。喂，冇搞錯，哇！跑咗5分隻頭馬，50-60倍嘅馬已經跑出5隻，已經係平均數嘅一半。我真係解釋唔到啊！嗯，真係好特別啦，即係呢個數字啊，係都唔知咩原因啦。呢個真係暫時我都覺得都唔知咩原因啊，即係好啦，可以我有個可能話喂，提早交稅都唔定嘅啫。啊，因為下半季冇啦，下半季冇啦咁最後半季半季就放慢腳步亦都可能。我哋唔知，但統計呢個有趣嘅地方就係你要攞啲嘢嚟討論統計，研究下個趨勢啊，究竟會點嘅咁嘅啫。咁我哋統計咗呢個有趣嘅資料俾大家睇下啦嚇。嗯咁，OK，啱啱都係講啦，我自己嚟講，我劃線咧50倍以上我就唔買噶。啊， 20零倍、30倍都繼續係買嘅嚇。我認為係我哋叫邊線分子50倍啊！以香港嗰個彩池咁大同埋個資訊咁發達咧，50倍基本上已經係冇乜機會嘅，半死刑，係半死刑啊嚇！贏啊，好少跑出就有佢噶，即係咁。但係今年咁多啊，偏咁多咧，就係即係我哋叫做基本上接近可以唔使睇嘅馬，竟然有5隻贏出，都係一個異數，或者自己嘅眼光唔好啦。咁又唔係代表我眼光，實際上真係好多人都買唔中啊！當然啦，買都係買就唔係咁嘅飛嘅啦，係嘛？各位想繼續聽我哋啲海外賽事嘅職場嘅分析咧，咁我都歡迎可以成為我哋嘅收費會員啦。咁啊每個月150蚊嘅啫。除咗海外賽事之外咧，係可以聽埋張生喺本地賽事嘅職場喺呢個沙圈嘅提供嘅嚇。咁咧每日一日裏邊通常都有日馬就可能有8-9場啦，係嘛？最少咁夜馬8場啦，係大約都係即係得兩場冇嘅啫，或者基本上大致上都應該有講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聽下張生喺本地嘅賽事嘅沙圈即場提供，同埋歐洲啊主要集中喺歐洲賽事嘅海外賽事咧，咁可以成為我哋嘅收費會員嘅。成為收費會員嘅方法可以睇 YouTube 文字版裏邊 link 個 keyword 咧，就我知道成為收費會員辦法噶啦。咁你都歡迎繼續可以分享我哋啲免費頻道同俾個鼓勵嘅 like 俾我哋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